個塞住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咁咧，今日咧就有兩位嘉賓，就係、是、嚟自 Hanata Diary 嘅2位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係玩呢個 Stuff My Mouth Challenge。咁咧個玩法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、是、咧第一個人咧就塞住自己個口啦，用啲棉花糖。跟住咧，佢就要講一個句子，咁下一個咧就要估佢講乜嘢，跟住咧就再將嗰句説話複述俾下一個聽，就係咁樣。咁而家咧就即刻開始。跟住我諗啊！馬田興個肚腩。有實驗室咁緊急掣，未到我哋兩個食晒㗎咋。我食咗隻橙嗰個飯啊！你食咩揾卡係咪？我學咗2晚，我都學咪。講過唔係你講多次。我學咗2晚飯咪。你食咗夜晚餐飯未？加果子。2晚火山飯未？你只開到完咗。我好緊張。啊！佢係唔好笑，唔好笑啊！唔好笑啊！我頭啊！我頭啊！我頭大過佢頭。我頭大過地球。你個頭大過地球。點解咁好笑喎？好啊，咁即係我開始啊！邊話神？周秀娜今次仲唔死？咁點啊？我呢邊過翻去。我食落餐飯食魚。食屎！
翻過啦。其實應承翻邊個啫？可以應承翻邊個啫？一齊。其實我唔應該咁樣揀一個。下題。好耐冇食過，我好耐冇食過蝦仁瓜。點解又係唔得？已經冇一半包㗎喎。我食你睇估唔到，你睇唔到。哇！你啱問啊！好，唔估，係咪？個零頭。嚇？你食完啲魚蝦飯唔好食嘅喎。咪你食完啲棉花糖唔好食咯。肥咗10磅。唔好食。其實我而家係樣就會樣衰。你又咪咁生，仲話我？黐線蜘蛛條蜘蛛絲，黐住蜘蛛絲。講。黐線蜘蛛絲，黐住蜘蛛絲。黐線蜘蛛條蜘蛛絲，黐住蜘蛛絲。蜘蛛絲，黐住蜘蛛絲。黐線蜘蛛，蜘蛛絲，黐住蜘蛛絲。用開花花開嚟嘅蘋果
瓜溝出嚟嘅蘋果汁，用咩？用西瓜榨出嚟嘅蘋果汁好好飲，好好味定好飲啊？真係好好味，黐線㗎！我電話響。又點啊？咩啊？我咯。唔知呢個電話。我哋 ending。咁樣衰啊！講話用牛。我也覺得。好色情啊！咁我哋兩個個面包好愛咯。是吧？真係好難。要做 ending，我哋唔使做 ending 㗎呢片。翻中間唔使翻中間。好啦，咁咧。我真係好黑啊！之前。係啊，佢話佢真係好黑。係咯，中間佢就講咯。係咯，中間我就講得。係啦，咁咧，今日呢個 Stuff My Mouth Challenge 咧就完啦。大家估唔估到我講乜嘢 ？OK。咁咧，另外咧仲有個 Mystery Drink Challenge 咧，就喺佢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咧陣間就擺埋。係啊，記得過嚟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就記得去睇埋我哋嘅片啦。咁咧，今日嘅呢條片就完啦，拜拜。